量子糾纏。點解有啲女仔單嘅五官其實唔算特別靚，但係合埋一齊就越嚟越舒服，令人忍唔住想埋去親近？但有啲女仔明明個鼻就係鼻，對眼就係眼，但總係覺得差啲嘅，甚至帶住少少苦樣或者有啲戾氣。其實背後嘅奧秘根本唔係咁嘅玄學，而係真真正正嘅能量糾纏。咁我研究嘅能量美學體系入邊，你塊面唔單止係父母基因嘅作品，佢更加係你內心能量、樣貌、糾纏同博弈，最後凝固落嚟嘅雕塑。咩叫能量糾纏？簡單嚟講就係你每一個念頭、每一種情緒、每一段經歷，其實都唔係飄過就老嘅，佢哋都係一股一股細微嘅能量喺你身體入邊住低，仲會互相勾連，最後喺你塊面上面表現出嚟。一個成日都焦慮緊張嘅人，佢哋能量就會好繃緊收縮，呢股能量會長期糾纏住喺眉心嘅肌肉，耐咗之後川字紋就會黑咗落嚟，仲會影響個嘴角，令到佢唔覺意咁向下垂。呢個就係我哋成日講嘅粗心傷。一個內心豁達樂觀嘅人咧，佢嘅能量咧就會好舒展向上揚，呢股能量會影響咗眼輪匝肌，令到佢眼角成日都彎彎咗，充滿笑意，仲會影響咗面部經絡，令到蘋果肌飽滿又上揚。呢個就係我哋成日羨慕嘅所謂福氣相。所以你今日嘅面容咧，其實就係你過去所有能量狀態嘅總和咧，唔係一朝一夕就變咗，而係經年累月能量一啲一啲咁雕琢出嚟嘅。咁點算好咧？唔通淨係可以認命咩？梗係唔係啦。既然樣貌係能量糾纏嘅結果，我哋就可以透過管理而家嘅能量去改寫未來嘅樣貌。呢個先至係能量美學最勁嘅地方，亦都係最高階嘅抗衰同美容。好啦，俾你哋3個即刻可以用嘅能量換面術。第一個，守護你嘅情緒能量，切斷第一條皺紋嘅源頭。下次我哋就冇發脾氣或者就冇陷入深層內耗嘅時候，深呼吸，問下自己一句，為咗呢件事值唔值得喺我塊面多刻一條戾氣紋呢？即係當你開始有意識佢哋平靜咁開心，你就係為你塊面嘅肌肉嘅一種更加正面、更加舒展嘅能量去糾纏。第二點呢，餵養你嘅認知能量，重塑你雙眼嘅光芒。你俾咩攞你個腦，你對眼就會反映出咩嘢。日日嘅八卦同埋埋怨，眼神就會變得渾濁同埋挑剔。試下我哋去睇一本好書，佢一套紀錄片，學一個新技能，呢啲高營養嘅能量就會糾纏成你眼底嘅智慧，面上嘅書卷氣，呢種光芒係幾多眼霜都俾唔到你㗎。第三點，淨化你嘅環境能量，令我哋嘅面上變得乾淨。一定要遠離嗰啲不斷消耗你、打壓你能量，好似黑洞咁嘅人際關係。我哋要多啲接近令你覺得自在舒服，可以幫你充電嘅人同環境。乾淨正面嘅環境能量就好似最正嘅精華液咁滋養你成個氣場，令你嘅面上變得清透柔和。記住啊，一定要記住，你塊面其實係你親手養成嘅能量作品，所以唔好再淨係盯住啲咩瓶盤罐罐啦。嗰啲只係喺表面做修補，真正嘅美容一定要由我哋嘅能量層入手，由內到外咁樣換面啊！當你開始管理你嘅能量，你會發現你塊面上一日一日咁樣變得更加溫柔、更加豐盛、更加有力量。由今日開始做一個能量上嘅富婆，養出一張富貴面。